係咪關智斌？你幫我都想咩？我哋專業噶嘛，快啲嗱聲啦！敬軒做嘉賓，因為佢係我哋圈中一個無所不談嘅好朋友。咁第一集梗係揾佢啦，仲聽講話咧，佢好似對於正關嘅都。謝霆鋒真係好靚仔嘅，冇辦法嘅呢啲真係靚仔啊嘛，係咪先？如果關智斌係靚仔，咁佢一定係最靚仔啦。嗱，既然你咁開心又咁多謝我哋，逐個錫一啖咯。好啊！速度啊！好啊！食完跟住錫嘴，跟住錫邊度？我想話天仔，你搽定潤唇膏未？我哋即刻加支有潤唇膏。講好潤啊，講好咯。其實不如幾多咯？快啲啦！係啊！快啲啦！唔好扭扭擰擰啦，你錫啦，人哋話佢主人家。企定，靚啲企定，瀟灑啲，大翻啲。我哋完成嘅動物走啦！做乜行咁遠啊你？嗰度風大啊，大佬！行咁遠啊！阿伯我年紀大，嗰度大風啊！係啊，我哋到時又執下咁樣執翻過去咯。我同佢同張敬軒個 group 有活躍嘅喎，佢係啊，我哋又有個衰仔啊！可能因為有啲唔應該喺度嘅人喺度，可能。如果你需要一個人，即係如果你識唔到女朋友都好，我可以做代母。我首歌嚟講，咁啊又唱心儀。心儀，咁我忠於原作啫。你個餐泰國菜係你個賓賓一路彈吉他一路煮飯。關智斌嗰啲收視。你幾時會嫁啊？唔係，我應該係幾時有個女婿定娶新抱定點咧？應該其實係。如果仲唔夠嘅，叫埋阿關嚟咯。關佢咩事？張敬軒，哇！呢個你都講埋。個人都有唱歌啊，張生嗰啲都有歌㗎。我最近用呢隻攣毛呢隻咧，係幾好用㗎。點樣啊？即係你用咗就攣㗎啦。唔係我講啲頭髮啊。我梗係知你講緊頭髮啦。咁你做咩呢個樣我呢個啫？表情我係覺得你無知啫嘛，點解用我呢？關智斌嘅底褲。唔係啊，傻㗎。佢有啲再花啲㗎。喂，嗱，我哋一齊俾你開心，我哋一齊啫。張敬軒睇得到嗰啲。柬埔寨呢個係張敬軒嚟喎，頂佢啊！呢啲好似你。其實我從來都唔敢咁樣同佢講。佢唔係走咗。